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，我係 Mike 啊。之前咧帶大家睇過 Richmond 嘅全新 townhouse 啊，都好受大家歡迎啊。咁啊，如果未睇過咧，記得上面咧就有一個連結咧，又可以睇翻嘅。咁我今集咧繼續帶大家咧睇 Richmond 嘅全新 townhouse。咁今次呢個 townhouse 當然咧位置就唔同啦，發展商都唔同嘅。佢仲要係咧啱今個禮拜 weekend 咧先至做呢個 preview， 第一次 preview 嘅啫。聽日先開賣嘅，咁呢一個 townhouse 個名就叫做 Georgia 啦，咁佢個發展商叫 Anthem 啊，咁可能有啲朋友都聽過呢個名，因為咧 Anthem 呢一個發展商咧喺本地咧都係有名嘅發展商嚟嘅，質量咧就自然有保證啦。咁其實呢個 townhouse 咧個位置咧就喺 Stephenson 呢度嘅，咁啊佢嗰個校區亦都好好啦，就係呢個 Stephenson London 啦，咁亦都近咧漁人碼頭。之前咧我帶大家睇過一個大屋咧。就喺嗰個呢一頭嘅位置㗎啦。咁如果想睇大屋嘅朋友咧，都可以 click 去右上角嗰個連結度睇翻嘅。咁今次咧帶大家睇咧有兩種唔同嘅戶型啦。一種咧就係4房嘅，四房有少少似我之前嗰種咧，就係樓下咧有一間套房有廁所啦，上面咧就係第二層咧就係呢一個客廳同埋飯廳啦，3樓咧就係主人房同埋2間睡房嘅。咁另外一種則咧就會係3房，但係咧佢個面積咧比較闊啲，係2層嘅。咁啊，成個廳咧就會比較開揚，感覺比較舒服。咁啊，睇下你究竟中意邊類型啦。咁記得啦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，記得咧就點讚我哋嘅 video 啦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hit 埋個鬧鐘掣啦。咁有任何嘅 comment 下低就留言啦。咁啊，記得啦，如果中意咧去同我做一個1對1嘅諮詢都可以嘅，咁就可以咧加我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得啦。再加埋落去我哋個 Facebook page，咁所有資訊咧，你第一時間就會收到噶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睇樓先。今次呢個項目嘅發展商叫做 Anthem， 咁佢係其中一間本地嘅有名具規模嘅發展商。佢嘅代表項目包括有 Metro Town 嘅 Station Square 啦、Downtown 嘅 Alto 啦，同埋寫字大樓 Cube 嘅。之前佢哋喺 Five Road 咧都有一個 townhouse 嘅項目噶啦，咁差唔多賣晒，咁所以而家推出嘅咧就係 Georgia 咧，就位處都係喺呢個 Stephenson Highway 上面嘅，咁就比較近翻 Railway。第一間帶大家睇嘅就係2層嘅 townhouse 啦，咁比起3層嘅 townhouse 嚟講呢個佔地更加大嘅。其中一個欣賞呢個項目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所有嘅 townhouse 都係南北坐向嘅。呢個 townhouse 嘅室內實用面積咧就有1370尺，售價1099900起，有3間房、2個半廁。一入到屋咧就有一個好開闊嘅飯廳同客廳。咁飯廳同客廳呢個位置咧就係9尺樓底嘅，開闊嘅戶型，再加埋開放式廚房同埋全屋嘅落地玻璃，顯得間屋非常光猛開揚。想知道用咩廚房 appliances 嘅話，咁我會喺第2個戶型度介紹嘅，咁記得睇到後面啦。咁呢個戶型呢，佢喺後排嘅，就唔會對住馬路太嘈啦。後院都非常之闊落同埋安靜嘅。咁我哋而家上第2層睇下先。呢個主人房就係我最中意呢間 townhouse 嘅地方啦。11尺嘅樓底，非常之開揚嘅景色，向住後院，特別寧靜舒服。放 king size 床冇難度之餘，前面仲可以放多張梳妝台、BB 床都冇難度，因為佢間房特別大。11尺樓底高嘅主人房呢，真係少見。你見得多唔多呢？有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放到3邊嘅衫，男主人、女主人嘅衫都放得落啦。但會唔會俾女主人用晒呢？咁你要問一問佢啦。主人房嘅套廁有2個洗手盆，佢只有 shower bath 就冇呢個 bathtop。其實咧就咁樣慳咗位呢，就多啲位置呢放翻落去嗰個主人房啦。佢走廊都好闊落，可以放到琴啊，放到書台咁樣。呢個係佢向南嘅第2間房，而家發展商攞嚟做書房。
目測放到 Queen size 床。第3間房咧就喺向南嘅 corner 位啊，咁啊亦都非常之開揚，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床。至於放唔放到 King size 床呢，我就話放到啦，不過就要攞走佢床頭2個床頭櫃。睇一次個走廊，哇！佢走廊仲可以放咗張梳化同埋睇電視添，有啲收納嘅空間，放下毛巾啊，放下床單等等。平排放嘅洗衣乾衣，咁上面你就可以燙下衫啦。Garage 係 double garage， 平排放到2架車，後邊或者側邊呢就可以裝2個櫃啦，咁啊可以放下嘢，多啲 storage 嘅空間。再睇下第2個戶型啦，佢係3層嘅 townhouse， 咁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有第4間房呢，就喺地面嘅，又有埋廁所添，咁所以呢，就好方便啊！有客人啦，或者會係有長者唔方便上樓梯呢，就可以住地面呢間房。仲要地面呢間房都唔細嘅，放到 Queen size 床啦，向南啦，都採光非常好嘅。但係佢所有嘅呢種4房戶型都係出面對住 Stephenson Highway 嘅。呢個就係佢側邊嘅廁所，亦都可以沖涼，就唔需要行上樓梯啦。出一出去佢嘅前院睇下先，向南嘅前院，但係佢就冇頭先個戶型嘅向北後院咁大咁闊，同埋佢係對住 Stephenson Highway 呢，咁就可能會有啲車聲。特別影下佢嘅樓梯呢，因為少有地 townhouse 佢都有呢一個窗呢係透光嘅。上到嚟第2層向南嘅客廳，順帶提一提啦，佢而家賣緊呢就第1期嘅12個單位，基本上差不多落成呢，喺年底嘅時候就可以入住。呢個單位呢就有1513尺，咁佢開價呢就1059900起。管理費呢就預計每尺2毫6嘅，咁喺呢個單位1500零尺左右呢，就大約390蚊左右啦。都係包基本管理、小型會所、鏟雪、園藝等等，就唔包呢個暖爐、熱水等等嘅。講到廚房 appliances 咧，佢用明火煮食爐頭係用 KitchenAid 嘅，同埋焗爐，仲有雪櫃。客廳呢一層嘅 powder room 半廁，廚房飯廳側邊呢就做咗個露台啦，咁就可以攞嚟燒烤嘅。咁呢個就係向北嘅對住裏面嘅景觀。咁佢賣完第1期12個單位之後呢，就會賣埋剩餘嘅30零個嘅第2期嘅單位啦。咁預計呢，就會喺出年嘅春天落成嘅。至於付款方式，隔幾日俾幾多錢呢？就歡迎呢同我私底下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詳細話你知。同埋佢仲有一種戶型呢，幾特別咧，就有 Legal Suite 啊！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呢就私底下 WhatsApp WeChat 我呢就詳細話俾你知尺寸啊、戶型各方面啦。睇埋樓上嘅睡房先，樓上主人房放到張 Queen size 床，但我認為佢放 King size 都冇問題嘅。向南嘅主人房出面仲做咗個露台仔。呢個 walk-in closet 咧就細過頭先個戶型嘅。主人房套廁都係有 double sink。然後睇下對面嘅向北嘅房先，亦都係放一張 queen size 床喺度。樓上3樓向北嘅景色呢，就可以望穿到後面呢2層嘅呢啲 townhouse 嘅，咁啊睇得遠啲。咁再睇埋第3間房啦，佢而家淨係放張 single， 但係呢 double 或者 queen size 都放到嘅，咁就當然側邊個書台就放唔到啦。樓啊睇完啦，大家認為如何呢？
任何留言歡迎下低 comment 啦，或者如果想睇啲咩樓咧，記得咧喺下低留言，或者咧私底下咧WhatsApp、WeChat 我都可以嘅。咁同埋咧，記得咧就係中意我哋頻道內容，記得就點讚我哋嘅 video 啦 ，subscribe channel 啦，hit 埋個鬧鐘仔，同埋咧就加埋我哋個 Facebook page，所有資訊咧第一時間收到噶啦。咁我哋下一個禮拜又再見咯，拜拜。